用最热烈的掌声欢迎总统为我们带来人文台湾梦想未来的专题演讲。尊敬嘅威爸，各位親愛嘅弟兄姊妹，正如 Adams 都話，就快爆啦，真係撳都撳佢唔住。所以全威科林嘅弟兄姊妹都希望將過往學到嘅嘢喺今日即場咁活用出嚟。請大家細心欣賞。其實量佢哋都唔會咁簡單嘅，佢哋為咗要答謝科林門裏邊嘅弟兄姊妹同埋尊敬嘅領袖嘅支持，喺咁多個星期裏邊陪我哋喺科林度過咗咁多個春與秋，佢哋已經預備咗幾首嘅心曲去表達佢哋內心嘅感謝同埋對領袖嘅支持。等我哋一齊睇睇啊！威爸，我哋愛你。